啊，Bobo 其實係做咩嘅咧？真係再講一次都唔怕。即係如果嗰時我啱啱先入嚟，做零售業嘅。未開咪，未開咪。sorry，做零售業嘅，我做零售業嘅，係啦，係啊。哦，咁樣。咁頭先咧講到你嗰啲恐怖故事真係，但係聞說咧，阿 Bobo 係咪喺間商場裏邊做噶？佢去過好多間，我頭先聽佢好多。係咩？邊間猛先？有冇講到正話？頭先啊，都有嘅其實。邊個商場最猛先？你唔係喺度做啊嘛？其實而家唔係，而家唔係啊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啦，可以。邊區啊？為簡單啲，或者揀一個字咯。邊區 M 記之類咁嘅。係啦，MK 啊，SX 啊，你即係商場？係啊。係邊區啦？係啦。邊區？尖沙咀有啦。猛嘅。街鋪嚟嘅。哦。咁另外旺角啦，旺角大型嗰個商場。哦，我淨係見到喺論壇度見到，好長扶手梯嗰個啊。係啊！啱啱論壇有人講，喂，另外咧，頭先你講嗰個咧換衫嗰個，我覺得真係好驚嗰個，因為我而家諗緊個成個 situation 係點樣，我如果係咁樣嘅時候，究竟會唔會係咁驚咧咁之類咧？咁點樣呢個故事究竟係？其實係喺邊間分店啊？你嘅冇啦，唔好講。好想我呢一嘢都係都喺尖沙咀一間街鋪度發生嘅。咁就我自己。就有一個，因為嗰陣時嗰間鋪都算係新開啦，咁就有寫字樓嘅同事就會循例上都會落嚟鋪頭影相嘅，係啦，咁就有一個同事佢，嗰啲其實解釋嘅，我覺得可以解釋少，因為 marketing 咧可能要影相啊，即係交功課俾老細啊，咁啊落嚟影啲相，跟住之後就交翻上去咁樣之類，係啦，咁佢就做呢個動作落嚟影相，係咯，咁就落嚟影相。佢曾經影過，因為佢周圍都會影。咁特別在就係佢其中有一張相係影嗰3格試身室。佢將呢3格試身室掩埋晒對門，然之後影呢張相。係咁佢影完出嚟，佢都覺得 O K 嘅。咁啊每次要影完一張相，佢都會睇翻 O K。咁然之後先再影第二張。咁但係喺幾個月之後咧。咁就呢個同事就話翻俾我知，原來佢當日影呢一張試身室呢一張相係晒咗出嚟之後咧係有異樣嘅。係點異樣法啦？其中因為佢好記得嘅就係佢3道門都掩埋晒。係啊。咁佢晒咗張相出嚟嘅時候咧，其中中間嗰對門係掩開咗，有人裝咗出嚟嘅。你夾得唔好啊！一三次。唔係你講生啲嘅佢啊，但係我想知嗰張相咧係有冇問過係實體啊定係點樣噶？因為其實係冇講過嘅，佢裝個頭出嚟係啦，因為佢就係話俾我知係一個女人嚟嘅，裝出嚟嗰個。哇！咁佢點解？咁係咪彩色咧？定係黑白色咧？咁定係點樣咧？咁但係佢然之就話俾我知係有頭髮，因為詳細我冇問得好清楚。哇！真係好想知啊！因為佢都問我，你要唔要睇呢張相？你話唔好啦係嘛？梗係冇。Evan 好想睇啦，你可以問下係啦。Evan 好想睇啊，可以，我都想望一望睇下點啦。我真係唔敢。但係其實影相咧，鋪頭咧，我之前都聽過，因為我以前都有個叫 display 嘅幫手做嘢咧，做完 display 咧，大家每次都要影張相，做叫咩咧？叫做交功課啦，即係俾老細睇。我有試過咧，有一次咧，又係喺間鋪頭度影嗰啲人像公仔咧，咁樣之類咧，佢係好肯定咧，嗰個公仔喐唔到嘅，又係喺地下黐實咗嗰啲咧，即係點咧？雙螺絲嘅直情係，咁咧佢影個角度咧，佢直情喺前邊影嘅。咁喺西洋菜街嗰間鋪又係，咁我以前買鞋咁，大家識我就知喺邊度啊。咁啊，影咗之後咧，嗰張相嗰個公仔咧係向左邊嘅隻手，但係其實咧我哋公仔真正咧其實係隻手係向街嘅，係唔知點解會可以喐到個公仔咯，同埋諗嗰個角度咧係點樣整都整唔到啊！唔知點解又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嚟嘅。所以我究竟係咪？你有冇聽過有啲咩公仔識喐嗰啲啊？有好多人像公仔識有真係好多。係邊區啊？因為聽翻嚟有，我自己見嘅都有咯。見過，唔係見過佢喐。睇住佢喐，睇住佢喐。咁我係嗰陣時係喺佐敦恒豐中心。
好似好衰咁講埋出嚟。恒豐地牢啊，係咯。恒豐因為嗰間鋪頭位置就唔喺地牢，要上一層嘅。係。咁你知係咯，恒豐好多地牢鋪噶嘛，有好多層地牢嘅，中間係上半層落半層嘅。係啦，落到最底其實係一個地鐵站嚟嘅。係啦。OK。係啦，咁就但係我哋嗰陣時嗰個鋪位咧就係要上一層，就唔喺地牢嘅。咁我哋收工嘅時候，咁整好晒鋪頭門面所有嘢，咁我哋先走。咁但係第二朝我翻去咧，就梗係會發現咧，嗰6個公仔咧，硬係會歪嚟歪去嘅。咁我哋初頭都覺得，你會唔會係夜晚困到之類咧？係啦，我哋就係諗呢一個問題啦。咁我哋就如是者幾晚都係整翻正，因為真係太入心啦呢樣嘢。咁所以我哋一到夜晚臨走嗰刻，我哋都要好記住就係整翻個公仔先走，費事嚇親自己咧。第二朝係啦，唔好嚇親自己，有高層行埋嚟都唔係咁好。咁跟住就發現真係每一朝翻到去都硬係嗰度有6個公仔，都硬係有其中有3個又好4個又好，佢硬係要周圍喐嘅。你有冇諗過去求證啲嘢咧？我唔敢，唔敢啊！唔敢。其實我試過，我嗰陣時又係啊，嗰間鋪頭又係同一間鋪頭又係，咁西人菜街又係，跟住之後我又第二朝咧又幾多個公仔咧係喐唔到嘅，其實真係好硬噶嘛，下邊好重，唔知嗰啲即係啲鐵定唔知之類，唔係雙螺絲，係另一個公仔嚟嘅。咁我好肯定嘅咧，佢唔會向第二個方向咁樣之類嘅，即係譬如向左邊唔會向右邊，因為可能你如果要向右邊個背脊擰轉對住個客冇理由噶嘛，件衫係咪先向前邊噶嘛？我又試過第二朝咧，又係翻到公司咧，個公仔真係喐咗嘅，成班同事喺度即係研究啦，一朝早翻嚟食早餐，喺度諗緊點解會喐咗咧？咁嗰陣時又冇諗過啲靈異嘢嘅，其實嗰陣時可能又未做呢個節目啦吓。咁我成日喺度諗緊係咪啲老鼠咧？因為有老鼠啊唔之類，我諗緊到依家都係解唔到啊！唔知點解嘅，啲老鼠有冇可能咁大力咧？如果幾隻老鼠會咁大力咧？我成日喺度諗，一齊搬咯。我唔知會唔會啊？喂，咁另外換衫嗰個咧？換衫係啊？咩事啊？咁我頭先啱講嘅就喺第二屆影到相啦，咁但係喺中間嘅時間其實都冇嘢發生。等陣先，但係我有個資料更新先，唔使驚。阿龍姑娘咧就話咧，原來錯咗，頭先所講嗰個食人咧係原來係網上徵求自願俾人食噶，咁居然有人應徵，即係唔關事。係啊，兩個男人咧仲發生完關係之後咧，由性器官開始食起，仲一齊食添，咁樣一齊食係咯，即係好嘢，仲要係發生咗關係，兩個男人啊。兩個男人發生完關係就食埋，係啊，喺網上應徵咁都得嘅咩？好，我哋留翻3個女人一個廢墟嗰陣時講。係咯，呢啲真係好恐怖啊！繼續，好多謝龍姑娘。龍姑娘好嘢，有留意，有留意啊真係。好。咁我之後就過咗一排噶啦，其實都。咁就中間呢一格，你係嗰陣時知噶啦，知呢件事，佢講咗俾你聽噶啦。係啦，我知道。你啲同事知唔知啊？其實當時係唔知，因為我係冇講俾其他人聽。咁但係而家呢刻當然佢哋知啦。一個高職位嘅人嚟嘅先。哦係。係啦，係啦，通常呢啲高職位嘅人先至唔會講出嚟。係啊，真嘅呢樣嘢就，所以可能有人明啦，係嘛？點啊？有時知道某啲恐怖或者一啲不可思議嘅嘢，你唔會同你樓下啲人講噶嘛？我冇所謂噶。我唔會噶，我唔會噶。咁嘅佢。係咯。會嚇親同事噶嘛？會。係啊，真係會噶。我之前上嚟同佢講有房有鬼噶啦，咪過入嚟做。好，咁繼續。咁咧，跟住咧，之後呢一間房就有一次就個門鎖壞咗。咁我哋就唔俾任何客人入去試啦，因為門鎖壞咗，你都幾驚，因為驚有其他人入去。出唔到嚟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就未整翻好呢一個鎖之前，我哋都唔會俾任何人用嘅。唔會俾任何人用嘅，甚至乎係夜晚同事。你哋係鎖咗道門先嘅。冇得鎖，因為根本個鎖已經壞咗。即係其實佢就算入咗去，啲客都會出翻嚟。個鎖壞嘅。係啊，大家去廁所我諗都知道啫嘛。係啦，因為廁所就係咁噶啦嚇。咁就算夜晚收工，同事都唔會用嗰間房。係啦，咁就有一晚收咗工，啲同事收工走，咁就有2個同事，一個同事就仲用第一格間房啦，一個同事就用第3格。咁然之後第3格。其實佢哋都喺度傾緊偈嘅，即係唔係不停喺度傾收唔到嘴嗰啲，係臨時一句應一句咁樣。咁就第3格房，即係其實通嘅，聽到嘅。我聽到嘅。第3格房呢個同事就聽到，
第一格房嘅同事開咗門出咗嚟，係啦，即係拍開道門，係啦，就係呢啲聲。哇，呢個好準 ，OK。跟住咧，第三格房呢個同事咧就講一句啦，哇，你咁快嘅換衫換得。會㗎，其實真係會。好自然都會咁問。咁但係呢個第一格房呢個同事咧，其實佢冇應到呢個第三格房同事咯。咁第三個房同事佢咁快已經走開咗，聽唔到我講，所以冇應我。就以為咁啦，佢係啦，佢就以為咁啦。咁當呢第三格房呢個同事換完衫出嚟嘅時候，發現第一格房同事原來未出嚟㗎咯。咁究竟原來未出嚟，咁佢仲諗緊先，就係第一格房嘅同事就開門走咗出嚟，你仲唔快啲行，仲唔快啲行？其實呢啲聲，第一格房嘅同事好清楚聽到，係喺第二格冇人換衫壞門嗰格房度傳出嚟。嗱，其實我以心理學咁樣去諗咧，其實我第一格房嗰個同事仲驚喎，其實佢唔應嘅，點解會？其實因為佢好驚咯，當時。咪如果你喺第一間房，你認得，喂唔係我啊？係啦，嗱，所以我覺得係啊，係啊，所以第一間房我應該係最驚嘅，其實係。係啊，所以係因為第三間房嘅同事，其實佢一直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係咯，因為佢唔知啊嘛。認我咯。第一間房其實知道晒成件事，咦冇出嚟喎，其實係啦。係啊，點解佢唔即刻走出嚟先呢？佢有冇換埋衫先嘅決定咗？哦，嗰個除緊，所以佢唔方便走出嚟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咧，即係咪即係話大家出到嚟之後，即係第三格嗰個人出到嚟，跟住拍第一格嗰個，喂走啦走啦咁樣嗰啲係嘛？唔係，佢係第三格出到嚟嘅時候，佢哋都一路行住入翻個後倉嗰時，啲隊都諗緊，咦佢仲未出嚟嘅，點解原來？哦，即係佢諗緊，佢有冇拍佢？係啦，佢冇拍佢。咁跟住第一格房嘅同事即刻走出嚟就話：喂，唔係我嚟㗎，頭先第二格房傳出嚟嗰啲聲咁。哇，即係。好驚啊！我覺得呢個喺邊個區啊？又呢個？呢個尖沙咀嘅。尖沙咀啊！商場街鋪嚟㗎。街鋪嚟嘅。係街鋪難避㗎喎。係啊。頭先話吸到陰絲紙啊，有冇試過啊 ？That's why 吸到陰絲紙啊？係啊。朝早清潔吸塵嗰陣時吸到陰絲。邊度飄入嚟㗎？咪就係邊度飄入嚟咯？頭先其實唔夠時間。頭先你講咧嗱，講真啦，我覺得如果一張完整嘅陰絲紙咧吸到咧，其實好正常。我反而覺得有機會，即係因為可能係有啲人買咗咁樣，可能即係跌去拜衫，係啊，跌咗都唔定。但係陰絲紙去你鋪頭。係啦，如果燒咗出嚟咧，係燒咗一半，跟住之後喺間鋪頭度咧，最二樓係嘛，咁啊真係幾奇怪，一係就玩燒咗㗎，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吸到嗰陣時係發現零零碎碎有啲燒過黑咗滾咗邊嘅痕，零碎都俾你，即係喺你間鋪入邊燒㗎咯。如果咪就打啲灰嚟嘅啫。嗱係啦，一係就嗱，如果係咁邏輯性嚟講咧，即係一係就喺鋪頭燒，咁一定冇可能啦，係做生意啊嘛。係啦。一係就係可能佢真係去完拜山，跟住之後就咁啱又飛咗落去個袋度，袋住啲灰嚟俾你嘅咯。但係連續2次，咁就呢啲係咪真係巧合定咩咧？就真係唔知啦。係咯 That's why 試過㗎，佢話嗰陣時喺咩啊？嗰間啲牌嗰啲咧。飛晒落地下嗰啲咧，啲牌嗰間我未講過，講次可以，講多次咧，聽咗都未聽過。係咯，講係咁嘅，就喺上水嘅上水上西間 M 記24小時 M 記喺馬會嗰邊。唔知龍琛路定龍豐路嗰條我唔記得咗啦。嗰度咧有間屈記嘅，屈記隔離咧係間電器鋪嚟嘅，以前3層嘅電器鋪。間電器鋪咧係橙色裝修嘅。咁大家估到邊間啦？係2個字嘅3層嘅。以前呢間電器鋪咧有個特點嘅，就係咧啲裝修咧好黑嘅，佢好中意一橙色牆，就整幾間圓形嘅吊燈眼嚟開咁咧，係啊，黑掹掹咁咧，啲架有鐵架咁樣。咁如果你有去過嗰間電器鋪，其實依家都有啲都係噶啦，佢每一層啦。即係擺牆邊嗰啲咧，一層一層擺電視嗰啲位咧，佢咪有個價錢牌會喺個鐵嗰個牌度嘅。咁個價錢牌咧就放咗上去先嘅，然後咧有塊透明嘅膠片咧，成行吸落去笠住噶嘛，咁就唔會跌落嚟啦，係咪？有一日，當個經理上到去，佢電視部擺3樓嘅，咁個經理室都係3樓，一開閘上經理室啦，開燈啦，開成啦，開完燈行出去望望，啲價錢牌全部喺晒地下度。係整齊咁喺地下度排晒嘅，佢仲唔係亂，整齊係啊！即係你嗰個位有一部電視嘅，3層咁計啦，佢真係對正個電視3層排喺度，都幾有手尾。隔籬位3層排喺度，幾有手尾嘅係啊，都幾有手尾。係啦，咁點解會咁咧？呢個其中一件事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個經理試過翻工嘅時候，明明記得件經理褸咧，之前嗰晚就掛咗喺經理室門後邊嘅。第二日翻到去揾勻成間鋪頭都揾唔到，最後咧就喺後欄度揾翻，
係啦，係點大廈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後欄揾翻啫。係個阿姐掃地吸塵，即係每朝一定有即係吸塵噶嘛。佢後欄後巷倒垃圾，見到佢件褸喺後邊，即係人攞咗，有嘢攞咗咯。但係有嘢攞咗，但係經理房係鎖住嘅。經理房永遠都係冇鎖匙噶嘛。經理房。依家講得啦，其實佢就唔興鎖門嘅，講真，夜晚落閘之後，你邊入到經理室啫，係咪先？哦。咁但係落得大閘都冇人入到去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經理褸會喺個後欄度出現。咁究竟啱？跟住咧就問翻人啦，究竟咩事啦咁樣？咁原來咧嗰個地方咧，以前咧就係3層嘅酒樓嘅茶寮嚟嘅，即係孭住個鐵兜嗰啲咁嘅茶樓咧。咁咧曾經發生過大火嘅。咁咧嗰個茶樓嘅東主咧就喺家咧就燒死咗嘅。咁所以咧嗰家人咧就會喺嗰度，咁佢個仔咧就成日玩你啲牌啊，整蠱你啲褸啊咁樣啦。咁咧亦都係因為咁樣咧，因為太多啦，因為成日搞啲儀器，因為佢電器嚟噶嘛。咁所以咧最後嗰間鋪咧都已經執咗噶啦。係咁所以依家咧依家係咩我就唔知，可能冇去啦。會唔會真係因為依個細路仔或者咁樣咧？會唔會因為依個細路仔而執笠咧？其實我就唔知，但係你日日咁搞啲牌，你執牌好耐，你都插翻啲膠嚟逐塊攝上去，成朝你起碼搞個零鐘啦。我真係嬲啊！真係朝朝都係咁做新生意，每朝都係咁樣啊？係咪成日即係會耐唔耐會係咁樣？咁但係你耐唔耐一次半次你都麻煩啦，但係你唔敢俾客見到嘛。好啦，咁啊，Bobo 你嗰啲商場嘅怪事仲有冇啊？仲有少少時間剩，有少少時間剩，係啦。嗱，最精要嘅、最勁抽嘅嗰個，好攞出嚟啦！快啲。喺廣州門口有個人唔見咗。講咗未啊？我覺得嗰個唔恐怖。係咩？你講嚟聽下啦，最後啦。因為唔見咗係因為其實都曾經試過3次，嗰時喺銅鑼灣。咁真係眼真係見到有一個客入咗嚟。我諗入咗嚟鋪頭2-3步到啦。咁就當時我哋個 floor 有2個同事，可能一個係我，一個另外同事就做緊清潔咁樣啦。咁我係明明見到個客入咗嚟，咁我咧就可能同個客打招呼，咁俾啲聲音清潔緊嗰個同事聽到，原來俾佢意識到有客入咗嚟啦，唔該你唔好清潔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一望一望我同事，或者我兜頭擰翻過去，個客唔見咗。佢咪狗面狗跑咗？跟住企近門口嘅同事其實都即刻出去睇翻，因為我哋同一時間我哋2個都見到係有人入咗嚟。兩個一齊見到，係見到有人入咗嚟，但係我同一時間可能見到唔見咗。係啦，跟住好似試過3次，你話跑出個隔離鋪望㗎嘛？係啦，咁跟住我哋都有去睇下佢會唔會係出咗去對面鋪啊、隔離鋪啊咁樣，但係發現係冇人咯。如果得2個人嘅時候，應該係朝頭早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應該係12點零咯，未翻齊人啊嘛。係啦，通常嗰啲情況咧就最中意搞㗎啦，真係啲乜嘢。因為呢個情況其實都試過3次。錯曬啲時間，朝頭早係咯，朝頭夜晚。因為我記得我哋第3次發生嘅時候，我哋同一時間係有4個人喺鋪頭。4個人添啊！4個人喺鋪頭。個客其實企緊我係我背脊3步後邊嘅啫。咁我同樣地叫緊另外個同事你睇睇個客啦咁，然之後我隻眼就望翻去另外嗰2邊個同事嗰個位置，咁既然之後另外我啱啱叫佢睇翻個客，嗰個同事就大叫啦，個客去咗邊啊？大叫啊！但你係佢大叫問我咯，個客去咗邊啊？Bobo，個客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係咪眼尾立到啊？定係點咧？真係見到嘅，你係見到，我仲望住個客同佢打招呼，hello 你好，跟住就hello 咁樣。係人嚟嘅啫。係啊，係真係人嚟㗎，3次都係人嚟㗎，呢個先係問題。點解佢會唔見咗咧？你嗰個鋪頭係咪有啲秘道咁樣啊？我真係好緊㗎，咁跟住即係踎低可以起身見頭暈嗰隻啦嘛。係啦，頭暈唔見咗咁我哋亦都有，因為我哋第3次發生呢件事嘅時候。我係又一樣地同樣地走出其他鋪頭裝下有冇呢一個，因為呢一個商場朝早咧係冇人行嘅。咁咧係啦，咁隔離商鋪嘅人咧係唔會有，即係都冇客咯。我裝過幾次咯係。咁我隔離鋪頭佢就見我出嚟裝，佢就問我：喂，你望咩啊？做乜嘢啊？有人偷嘢啊？咁早咁。係啊，會問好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就話翻俾佢知發生咩事。咁我隔離呢間鋪嘅女仔嚟嘅，佢話翻俾我知，佢都試過。又係啊！佢鋪頭曾經試過有
同一個人？唔係同一個人，佢話俾我聽，因為我都講翻俾佢知，其實我已經試過3次係女性，唔同年紀，但係佢話試過幾次，佢自己咧就試過一次，咁就係有一班後生仔嚟嘅，4個度，4個後生仔，有男仔有女仔，好嘈，我哋行入嚟睇，係啊，一定知噶啦。咁係啦，咁然之後個女仔只不過係烏低小身擺低啲嘢，咁諗住行出去同佢哋打招呼啦。佢一烏低身，夾翻個頭，4個唔見咗。係咪同一時間靜咗嗰個場？係啊，佢一烏低身冇得聽，一趌起人見聲冇咗。係啦，聲都冇咗。咁跟住我就問佢：咁你有冇出去睇啊？跟住就話冇啊，因為我知呢個商場係好多怪事發生。所以我哋係唔會出去睇，咁所以你都唔好出嚟撞。點解靈異角度講咧？呢樣即係好少講靈異嘢嘅啫，即係可能佢嗰個佢哋翻屋企咯，佢哋一翻到嚟，翻到佢咪隱身。但係好實在嘅喎，可以。因為未翻到屋企嘛，佢一翻到屋企啊，佢又喺度放佢除衫，除咗件披咁啊，我見到個。我哋意思原來我哋鋪頭就係佢屋企。係。以靈異嚟講咧，其實真係有機會係咁樣㗎。係啊，有時佢想俾你見到就見到啦，想嚇下你又玩下你咁樣。但係點解同我打招呼？點解佢咁？佢好禮貌咯，話晒都隔離鄰舍大佬入屋叫人，係咯。你見到隔離家陳太去街買餸啊？係啊，多事咁啦。只不過唔同空間啫嘛。係佢要翻工啊，係啊。咪咯，呢啲禮貌嚟嘅。仔阿 Sam 啊，叫我哋喂錄音啊，咁樣。係啊，喺直播室嚟已經。好啦，咁啊，時間真係差唔多啦。咁快係我2個鐘啦，真係。走啦，拜拜，多謝晒各位啊，拜拜。